大家好，今日就想同大家介紹咧，我身上面呢一件防曬衫嘅。咁呢件防曬衫點解要推介俾大家呢？第一，性價比超好，200蚊都唔使，大家快啲入手啦。第二係個質地，我想話咧，平時防曬衫咧，一係咧就太透，一係咧就同恤衫都冇分別。咁但係咧，你睇下我而家着上身呢一件咧係有分別嘅，因為咧佢係個透薄度係啱啱好。既唔會太薄咧，令到你啲肉肉都係走翻出嚟啦，真係遮到修飾到身形啦。第二咧就係佢都唔會太厚嘅，非常之薄身同埋軟熟嘅。我想話咧，俾大家望下佢有幾軟熟，真係好親膚嘅。同埋咧，你點鏈咧都唔巢嘅，點鏈都唔巢嘅，俾大家望下。係啦，我哋檢查先，係唔巢嘅。OK， 咁咧呢個質地係非常之靚，俾大家近睇望到啦。佢嗰個透薄程度係好好嘅。咁另外咧就係佢除咗有黑白色呢一啲平時都一定有嘅顏色之外咧，佢仲有好多其他顏色，有淺藍色啦、粉紅色今年好興㗎啦，或者咧我今日特別推介俾大家嘅咧就係一個比較灰色通嘅綠色，其實都係好易 carry 嘅。咁你會見到我襯翻黑白色又一定冇問題啦。另外咧就係襯今年好興嘅雞仔黃色都會好靚嘅。當然beige colour 亦都冇問題啦。咁另外咧就介紹下佢除咗有頭先講點鏈都唔巢呢一個特色之外咧，你可以擺入手袋之外咧，就係咧佢都有個小袋子喺度嘅。佢係扮咗一件恤衫款嘅，但係咧佢就唔係恤衫袖去束袖喎，所以咧你又可以輕便地咧變成一件束袖嘅中袖嘅一件衫都可以咯。咁俾背脊大家睇埋啦，非常之正嘅，遮晒你嘅身形啊，推介俾大家。